穿上橙色衫褲的就是四海金甲，奇兵排緊第五位嘅，咁傑志仲有機會爭冠軍，咁啊喺聯賽第二位緊隨南華之後嘅，咁所以呢場波碰頭啦。 照計應該有一定嘅睇頭啊！而咧，戰意方面傑志應該係較強嘅。個球開出嚟近處線後，哇！龍門口有冇撲門啊？成堆人擁埋去，結果有一個啦，笑口齊齊殺出嚟啦，應該係佢入波噶啦，唔係喎，原來烏龍波嚟嘅，但係你唔好理嗰邊咧，就當自己入啊，高柏林門將啦，徐維傑咧就好唔開心啊！咁睇下咧點解先啊？球場一線後咁啊，當佢咧首先咧拍一拍唔遠啊，徐維傑咁龍門口都高柏林側對龍門啊，其實個波佢射唔到啊，但係對手咧。 情急之下，自己撞咗入去啊！哇，傑志嘅首席射手基奧更加打後備嘅啫嚇，咁啊今屆佢入咗咧係10個波嘅，咁但係可惜咧就喺之後嘅練習裏邊咧，基奧甚至係受傷啊，斷腳咁，今季可能咧唔打得添。嗱呢個波咧有少少係疑問㗎，原本咧就盧君怡咧踢出咗出底線，嗱，因為直線咧佢似乎就佢咧當出去想俾隊友啦，但係對我出去嘅，咁但係球證就話咧係。 四海嘅于洋咧踢到个波，咁所以咧俾个角球咧杰志嘅。哦，冇晒啦个角球，近处落威啊，解围不远，掉埋嚟，咁样好入啊，2-0啊，深冇定好。咁今届咧佢第五个入球啦，咁呢个波咧就系反应够快啊。咁其实野换变后8分钟，杰志外援深冇定好，喺禁区顶射入金季第5球，最终杰志赢4海2-0，现时杰志以34分排第二。 哇！文佳呢个出其不意，可惜仲未啊。结果啦，系四海冇办法破蛋，输大嘅杯赛杀手先。